大家好，安仔。瞓覺之前想錄少少嘢俾大家，同大家分享下啦。最近都醜醜地噶啦。你身為我哋成小大陸人，你啲香港人去到日本就連續出車禍出咗幾次，仲要係大大劑嗰啲。我覺得我自己咧有車牌咧。我18歲有車牌，28、38、48、58，未到58。我30幾年前有車牌噶啦。咁就我唔知大家點諗啊。我反而咧，我18歲一考到車牌咧，我喺香港考嘅駕駛學院，就筆試就考2次，筆試考1次 pass。咁跟住咧就係路試咧就要考2次。咁我就係考嗰個喺香港仔啊，2次都係香港仔。咁你知要絕豬腸噶嘛，咁即係好麻煩咁啊嘛。總之考2次啦。咁跟住我一考咗車牌咧，我嗰陣18歲就準備去日本讀書之前，咁有個 summer 咧，我就翻咗澳門住好個幾兩個月，咁啊揸住老豆部前七棍波。咁啊當時就講緊係1990年左右啦。咁澳門街嗰陣都賭權又未開放，咁車係有多，但係都啲路係少好多嘅。但係我成個澳門都行勻晒啦，即係嗰陣我係揸住個棍波，晚晚都出車，平拎嘭冧咁樣。咁托賴未試過撞車，咁但係差唔多撞車咁啊，梗係有噶啦。咁跟住就係去到啲掘頭路撞下啲垃圾桶啊，嚇到人哋啲車啊，即係總之個塘太好難轉啦，又唔係風油太。咁澳門街啲地方又窄，咁啊總之18歲嗰陣好夠薑，我唔知好中意揸車。一有車牌18歲嗰陣係好中意揸車，我唔知自己我諗大家都有呢個經驗啊。咁跟住去到20幾歲咧，如果你有睇我啲片咧，你都知嘅。我之前20幾歲，我大學3年班喺日本讀書咧，咁失驚無神，即係我揸住個國際牌過去日本嘅。咁大學3年班住宿舍，宿舍有個人介紹咧，我就喺一間，即係我做保姆啊，喺一間藝能人公司啊做保姆啊。咁車咗好幾個明星啦，我揸佢架，開頭都係揸棍波嘅，棍波定係咩啊？我唔記得咗啦，應該唔係棍波。開頭就揸一架，好似係棍波添啊，揸1次2次棍波私家車。咁跟住就係揸佢啲 van 咯，7人車咯，就自動波咧就好揸好多啦。咁想當年咧，仲未有 Navigator 嘅，揸住本爛鬼地圖嘅，我又唔識睇地圖，我又唔係完全唔識，東南西北都大概識，咁但係我睇得唔叻嗰啲人嚟嘅，咁成日都行錯路，咁總之無論如何，總之20零歲嗰陣咧，我就好夠薑揸車，我都夠膽揸車咯，我唔知點解啊！你而家咧，我50幾啦，我其實最近呢1-2年都有啲工咧，都係想我哋揸埋車嘅，譬如我之前好多年前啦。咁有間叫三田製麵嘅，食拉麵噶。咁個老闆咧，佢啊經常喺總之佢又想請一個幫佢做翻譯，幫佢四圍走，咁啊想揸埋車嘅。咁我10年前到啦，咁我自己就好抗拒幫人揸車嘅。我話大佬，我哋平時係去開啲大公司做嘢，跟住有司機有成噶嘛，或者租車噶嘛。你叫我幫你揸埋車，即係我自己放唔低啊。同埋我自己2個原因。一來放唔低放不下，二來覺得哇大佬，我已經幫你做嘢喎，你賺你2萬頭，仲要幫你揸埋車，你有冇搞撚錯啊？好直接一句。咁呢2年咧，就都有啲工咧。之前嗰個做咩挖泥機嗰啲咧，咁我老闆都話：Eric，俾架車你揸，公司開嘅，你方便你去地盤幫佢哋同啲客傾啊，咁跟住租嗰啲咁嘅挖泥機俾佢哋，咁你有車方便好多，因為有好多。香港其實有好多地方咧，有好多地盤咧，都係要揸車先至，即係你坐車唔方便啦。咁總之就，但係我已經唔夠薑，我2年前，因為本身喺香港都幾廿年冇揸車啦，30年冇揸車，香港啲路我唔熟，你俾架車我又如何咧？你當我自己平時私人 weekend 我自己可以攞嚟自己用，但係我驚瀨嘢，我驚撞到人同埋俾人撞啊！唔熟啊，啲路始終都係。我兜翻轉係講。而家香港人去日本就瀨咗幾次啦，我覺得都係，我又唔係講咁啱得咁巧，又唔係話香港人揸車水皮，而係你我特登係俾啲伏線嘅，即係話以前喺日本揸過車，
咁我仲要係喺東京揸嘅，咁東京啲路你點樣都啲車同埋啲路咧，我覺得都唔會渣過你哋啲而家你哋，我相信係香港人幾單嘢都係喺啲近郊或者係啲鄉下地方度瀨嘢噶嘛。咁意思講嗰啲地方應該係仲會少啲。咁但係如果你啲路唔熟，我亦都估呢班人係應該唔係好識日文嘅。咁你去到日本揸車，雖然佢同香港一樣係左上右落，又架車個都係應該係都係右軚嘅，其實就冇乜分別。但係你唔識睇日文啊，同埋你唔熟啲路啊，我唔知依家你去到日本，我估計你都有 navigator 啦。咁如果你唔熟路又唔識日文，我而家你當我馬後炮乜都好啦，即係for將來你啲人希望你唔好撞。你唔熟路咧，你就唔好揸咁快，睇清楚先至行，就非常之小心。係咯，其實你唔好揸咁快，你揸慢啲，你睇清楚先至行咧。真係唔識 navigator 都教唔到你咧，你落車問人哋揾個地方安全嘅停嘅都 OK。咁尤其是但係如果你去到嗰啲，我唔記得咗，因為我自己可能都冇經驗啊，去要經過嗰啲咁嘅火車嗰啲欄嗰啲咧，跟住我嗰啲我可能我經驗都冇。但係總之萬事都要小心同埋要慢咯。你唔熟路，你又唔識日文，咁你變後有啲咩事，你自己撞親又唔好，你撞親人哋又更加又更加害到人哋，人哋又誤點啊，又有成架車要停晒啊，啲火車啊，咁其實都係一個好麻煩嘅事情。我唔知啊，我自己都識啲朋友話中意去日本，咁佢去到啲鄉下地方咧，就好多人都中意，好多香港人都中意自己租架車嘅，因為確實你有個國際牌咧，你就去到邊度租車咧都 OK 嘅。我哋識日文咧，我哋如果去到有好多嘢都方便好多嘅，你就係好簡單，你識日文你就方便好多嘅。你租車啊，你同佢租樓啊，各樣嘢啊，你話以前我哋想當年喺日本上次大學讀書，哇你外國人嚟㗎，香港嚟㗎，香港嚟都 OK 啦，咁跟住就話你仲要識日文講得唔錯咧，佢哋好開心嘅，佢哋好願意同你溝通嘅。咁但係即係起碼都又唔係叫同聲同氣，但係我哋啲日文同日本人啲日文都係唔同㗎。咁但係你起碼識咧，佢起碼都唔使佢唔使咁辛苦用英文同你傾咯。咁就係咯，連續聽到幾單話香港人就揸車去嗰邊。咁如果你真係驚嘅擔心嘅，直頭就唔好揸車咧。其實嗰邊你坐的士又方便，坐 JR 坐火車坐乜車都方便。其實就除非你去到啲好鄉下地方，你租車好方便。咁但係你一有租車，你揸住嚿鐵咧，你就真係要非常非常之小心咯，就唔好咁樣接二連三咁一單又一單咁咯。係啊，揸車唔係講玩嘅，大佬，一個唔小心就撞死人，或者自己撞死自己。咁所以你揸住個國際牌喺日本，雖然係都好方便，又唔會好貴。咁但係我估計你都係一定係同你嘅摯愛、同你太太啊、父母啊或者子女一齊過去㗎啦。咁如果賴咗啲咩咁嘅於心何忍咧？咁樣呢段冇咩特別啦。總之我講咧，而家我以前30年前1996年喺嗰度揸車，咁我都再講啦，我係冇 navigator 嘅嗰陣，我哋冇嘅，係睇地圖嘅。咁但係有時你揸落咗啲地方咧，譬如我次次都係四谷嗰度，四谷地方就揸公司嘅車就去成田機場就接啲明星，多數接阿王祖賢。咁所以咧就啲路你行耐咗咧，就都唔會有咁大問題。同埋你錯完之後，你再咩咧？琴日想當年又後生咧，又記到啲路。咁你東京直頭方便到咧，我自己覺得啦，你淨係睇住啲路牌咧，佢啲箭嘴都指得好清晰嘅。你去邊條高速啊？咁通常你由東京出到去高速，去到成田都係坐嗰3-2條高速噶啫嘛，嚟嚟去都係咁樣。總之你去得一次生兩次熟，就3次就已經好熟噶啦。其實就係咁，但係當然啦，東京都好大，好多地方我唔識啊。咁同埋幾廿年前嘅事。好啦，呢一段就講，即係如果大家香港人你再要過日本要租車要揸車，真係要小心咯。第一撞親自己就唔好啦，第二撞到人哋點都更加唔好咯。就係咁啊。